會示範一個Fall Winter 嘅妝俾大家睇啦。咁但係一到 Fall Winter 可能有啲女仔嘅皮膚會比較乾身啲咧，咁我建議就會用翻咧 Lioli 咧另外一個水分比較高啲嘅 BB cream。我依家用藍色呢一支咧，佢係再加強嘅保濕啦，佢入邊嘅成分仲有個透明質酸，咁令到其後咧我哋搽翻粉底上去咧就非常之貼，就唔怕因為係個天氣乾燥嘅問題咧，而令到成個妝容咧會甩皮啦，唔貼粉。咁你會見到咧 BB cream 入邊咧佢有一個咧 skin tone 嘅 colour 喺度啦，咁其實咧可以令到咧你成塊面嘅 skin tone 咧 tone 翻均勻。其實咧你見到我就咁搽咗 BB cream 之後咧，其實成個皮膚咧成個 skin tone 你都會見到係均勻咗啦，同埋有光澤。其實咧有啲女仔可能塊面會比較黃少少啦，或者可能係比較暗啞咧，其實我哋都可以利用到咧。依家我手揸住呢 Hulu Hulu 呢個嘅 base 咧，攞嚟調色。我哋只需要將個粉底 mix 埋一齊啦，一樣啦，我哋都可以揾手輕輕拍落塊面度啦。千祈咧就唔好咧以為咧我個眼圈係咪犀利啲咧，或者紅印多啲咧，就落多啲粉底咧，就千祈唔好咁樣做啦。你會見到咧，我就算頭先落咗3樣嘢咁多啦，你會見到咧，其實個透明感啦，同埋佢個 texture 咧都一樣係咁薄啦。咁望落去嘅感覺咧，先會係靚啦。咁其實成個妝咧，先會覺得係會襟啲啦，唔會咁容易出裂紋。尤其是喺呢個嘅冬天嘅時候咧，就會 keep 得會好啲噶啦。咁我建議胭脂嘅部分咧，其實我哋都可以用一啲 liquid 狀嘅胭脂啦。咁你會見到其實咧，佢出嚟嘅效果係非常之靚，似係咧自己個皮膚咧白裏透紅咧滲出嚟嘅效果。咁呢個 liquid 嘅胭脂咧，除咗我哋真係當胭脂嚟用之外咧，其實我哋當一個唇彩啦，或者叫做一個 lip tint 俾佢咧，有一個唇色俾佢都可以。之後咧，我就會上翻個 concealer 啦。咁我就會利用咗咧 Vivito 呢個嘅雙頭嘅 concealer。咁我先咧用咗一個 cream 狀嘅 concealer 先啦。咁咧你會見到其實咧佢個質地係非常之柔軟啦，我哋好容易咧就會推得開。我哋唔少得就係女士們最中意嘅光暗位啦。咁所以咧我都會利用到 Lioli 啦，佢個 highlight 筆去幫手令到個輪廓再突出啲。咁你會見到咧佢就非常之好啦 ，Lioli 呢個，因為佢有埋個 brush 啦。咁嚟直接喺我哋想要突出嘅位置輕輕搽上去，然後咧再揾個 sponge 掃翻均勻，你會見到個效果咧就非常之出，同埋咧你唔使擔心話加咁多浸嘢上去嘅時候咧，會唔會覺得成個妝會越嚟越厚咧？咁就絕對唔會有呢個情況出現，因為咧 Lioli 呢一個 highlight 咧，你會見到係非常之薄啦，咁所以佢出嚟嘅效果都係好自然。咁 highlight 之後咧，咁我哋就其實可以直接咧就上翻個 compact powder。咁我今次就利用咧 Hulu Hulu 入邊咧一個compact powder。你會見到頭先我個手咧去攞個粉嘅時候咧，就絕對唔會話有啲粉彈出嚟。咁對於咧一啲趕時間嘅女仔咧，可以拎出去用咧，就會比較方便啲啦。甚至我哋着一啲深色衫嘅時候咧，唔怕話咧整到彈到成件衫都係啦。咁如果對於一啲咧比較大汗咧或者出油比較犀利啲嘅女仔咧，我哋都可以利用到個 puff 啦，喺眼套嘅位置加翻多少少嘅 powder。